早晨啊 Eric， 早晨，我哋又見。係啊，又見面啦，又帶咗另外一款嘅甜品上嚟。呢一款個名都好得意噶，叫做 Cat Cake， 即係貓蛋糕。係啊，其實佢同貓冇關。咁點解叫做 Cat Cake 嘅？佢本身個名係叫 Cat Cake， 所以我都係用翻個 Cat Cake 咁。哦，咁其實佢真係咩嚟㗎？嗰啲係一個甜品嚟嘅，咁就係一種好濃味，好似 dark chocolate 咁嘅朱古力蛋糕，但係佢口感就唔係蛋糕，佢係比較實啊，食落口就滑啊，即係似 brownie 啊、saga 啊咁嗰啲咁樣，咁就份量基本都唔同啦，同埋有呢個焗咗之後咧雪凍佢，咁你隨時 cut 出就最。屋企就準備啲靚啲嘅雲呢拿雪糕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嘅。哎呀，好啊，雲呢拿同朱古力好夾噶。係啊係啊，咁如果我哋用咧，因為我哋做嘅量咧係比較大啲嘅，自己參考下啦。好，淡幾啲咪3000個 gram 啦，牛油700個 gram。加速嗰啲咧就850個 gram，即係我哋做幾多嘅嘛，咁啊將佢煮埋一齊，煮滾佢咁，跟住再加啲糖啦，1000個 gram 啊，跟住鷹粟粉咧300幾個 gram 啊，雞蛋咧300幾個 gram 啊，谷古粉係700個 gram 啊，跟住肉桂粉少少，仲有一樣咧加少少鹽。哦，要鹽㗎？係啊，其實食物裏邊咧有時唔係淨係甜，你加少少鹽調下個味咧就豐富好多。哦，係啊，咁跟住雪凍佢。如果我哋嗰個份量咧已經係做2大盤㗎啦，好多㗎。係雪凍咗之後係凍食，咁就隨時可以食得㗎啦。係啊，你即係因應自己中意嘅形狀啦，或者擺到個帽度雪啦，食嗰時候攞出嚟配雪糕食好食嘅。哦，咦，咁咪兩樣都凍㗎咯？係啊，呢一款嘅甜品咧，始終都係又係用到 dark chocolate 啦，黑朱古力啦。Aaron， 你通常喺整甜品嘅時候咧，要用幾%嗰一種嘅黑朱古力㗎？我都係60度，60度已經夠啦，嗬。都唔需要太過純黑朱古力。係。其實點解60會係一個好嘅百分比咧？冇啊，我自己中意喎。即係冇得解釋，係個人喜好問題。係啊，煮嘢食係咁㗎。咁我都知道有啲朋友咧，佢哋喺處理一啲朱古力類嘅甜品嘅時候咧，都會成日有一個謎團啊，就係點樣去助溶嗰啲朱古力先至為之係最好嘅方法咧？隔水咯，隔水助佢咯。等佢溫度唔使突然間太高咁樣咧，即係助住咁去溶佢，連埋啲牛油啊咁 mix 埋一齊。哦，連埋啲牛油一齊助係容易啲㗎。唔係，而係更方便。更方便，明白晒。唔該晒 Eric。唔該。